嘅時候咧，其實你係混和緊嗰個香薰油嘅。咁我心入面咧，我都會係諗一啲正面嘅嘢，譬如話你呢支係舒緩壓力㗎嘛，係咪？我唔會諗舒緩壓力嘅，我會係諗咧，我係有一個好容易嘅生活，我嘅生活係非常之容易嘅。係啦，咁你喺度碌佢咯，喺個掌心嗰度碌咯，碌嗰時候咧，其實佢入面嗰個香薰油咧，佢已經係混和咗噶啦，就唔需要搓嘅，係啦，咁樣係最好，因為你搓嘅時候你會有泡噶嘛，同埋你有時候你咁樣搓咧，啲油咧，如果你攞唔實個樽咧，就飛到周圍都係噶啦。咁我哋用嗰時候咧，我哋會扭起個蓋啦，你可以擠少少落去你哋一啲脈搏嘅位置，少少就大約一滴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咁樣捽開佢。係啦，或者你可以擺喺你哋自己耳後面啊，甚至係你個腳拗後面啊，呢啲手踭呢個叫咩？呢個叫咩手教啊？手拗我唔知叫咩。呢啲位置嗰度咧，佢都係我哋啲 pulse 嘅位嚟嘅，即係我哋啲脈搏位啦。咁可以咧幫助佢散發，因為咧無論你係香薰油或者係你講嘅香水都係咧，係透過我哋個體温咧，將佢散發嗰個味道出嚟嘅。所以咧，同一支香薰油我搽喺你身上面，搽你身上面同埋搽喺我身上面咧，都係會有機會唔同味嘅。而香薰油咧，佢本身個味道咧係會揮發嘅，所以唔好期望我搽咗佢之後，我24小時都係咁嘅味咯，係唔會嘅。但係相對地咧，佢會透過我哋嘅皮膚去吸收啦，透過我哋嘅毛細血管，佢可以循環我哋全身，可以令到我哋有一個治療嘅效果嘅。你去聞嗰時候，你都可以捽喺手度，深呼吸。咁其實咧，你係可以好舒服嘅，佢亦都可以平靜翻我哋嘅一啲情緒咯。係啦，咁你哋頭先係咪大部分都係做緊一啲舒緩嘅油㗎？係咪啊？大部分都係做舒緩㗎嘛。咁你哋可以咧選擇喺你哋沖完涼之後，趁住我估計你哋大約都係沖暖水涼啦，係咪？咁你可以咧沖完涼之後，趁住你個身咧仲有啲微溫嘅，你可以當一個護膚油咁樣去搽。咁佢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睡眠咯。即係當然啦，你個支一定要係舒緩嘅香薰油啦，提神嘅就另外一回事咯，知唔知啊？咁或者你亦都可以將佢溝落去你哋一啲嘅沖涼液啦，甚至乎可能係你哋啲洗頭水啦嗰度，你成支倒落去咁。譬如話你有一支1 lit 嘅沖涼液，你將佢溝晒落去，熬勻佢嘅，咁你嗰支沖涼液咧亦都會有一個治療嘅效果咯，係啦。咁都會有淡淡嘅味，因為個基礎油佢本身有個滋潤嘅作用嘅，佢唔會影響到你個支沖涼液嗰個潔淨嘅效果咯。明唔明白啊？好嘛？咁希望你哋咧。